啲咁講緊轉。你話嚇，另一張我比較中意。喂，嗰個要贏。邊架？大紅。喂，388準備出嚟。我未影真嗰個新塘啊？係啊。新塘啊。個大邊收。而家啱啱有隻388落咗嚟。哇，74個啦。有隻交換鏡玩得唔得？好啊，等陣先啊，等陣先。而家789走咗未？喺度。但係而家見唔見到有架機入緊急泵妹啊？個急泵妹，泵妹機，還一架嗰個。邊架？誒，係咁睇嗰架咧？嗰架。其實我呢個阿姐。我屌，好安靜。唔好攬，唔好攬。開塔片，仲有咩啊？荷蘭意式面開塔，俄羅斯嗰個點樣揾佢都揾唔到二路。咪夜機嚟嘅呢班？就算夜機都冇可能喺呢個。邊個偷拍咗啊？冇人偷下，有冇人攞咗張床俾啊？嗰架787。係咁對嗰啲都冇。有一架幾多個時候？俾邊隻？係抽頭啊！慢慢抽嘅佢應該，抽你。即係78，跟住唔知係㗎789啊。
343係最後嗰8卡啦，好多人為咗影咧，最後改完啦。最後嘅321都未改啊！唔係第二次，依家係349未改。阿老豆，你揾間舊式嘅747貨機俾我。有個英航啊，有，我有嗰個係咯。我再諗翻之前742嗰架貨機。咦？而家華文航空仲係出742嘅㗎？有呢個嚇？你嘅死人肥婆幾時嚟咗啦？肥咗喎。咩肥婆啊？英航嗰架喎，嗰間講咗落好耐咯。呢個懵懵盛盛咁樣先搭飛機嘅，唔使佢啦。你教我。唔好搞，喺呢個位唔好搞。我想緊，幾錢啊？呢啲嘅？